咁殖民主義咧就係我哋通常就會講係浪漫化佢，就用 civilizing mission 啦，咁就透過教育啊、醫療啊嘅改善啊，同埋提升一個地方嘅人嘅文化咁樣。咁原來係從狗咧同埋 dog shows 咧係可以睇到呢一個嘅過程嘅喎。咁香港第一次出現狗展咧就係喺1913年嘅時候嘅。咁呢一個第一次嘅活動咧，咁多數都係歐洲人去參與啦。咁所以喺一開頭嘅時候咧，狗展係一種英式或者可以話係一種香港嘅 foreigners 嘅 middle class status 嘅一種表現嚟嘅。咁狗展我哋可以想像咧，就好似我哋今時今日選美活動咁嘅比賽啦。咁就因為呢個選美嘅活動咧，就可以令到啲中產階級嘅人士咧係可以去 show off 佢哋自己屋企嘅動物啦。咁所以香港就出現咗一個純種狗嘅市場嘅。咁但係就係因為出現咗呢一個潮流，就係養純種狗啦。咁所以流浪狗同埋純種狗嘅嗰一個界限就越嚟越睇到咯。即係有一個例子就係喺第一次搞呢個狗展嘅時候，喺1913年咧，咁當時嘅港督咧點解會批准咧？其實佢其中一個願望就係話，我希望透過狗展咧，香港就可以越嚟越少，就係佢所謂講嘅 mongrels， 即係雜種嘅狗嘅，咁就可以因為越嚟越多純種狗就可以就係減少。就係 stray dogs 同埋 mongrel dogs 嗰個 population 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可以睇到英國人文明使命嘅實踐咧，就係喺1903年 SPCA 即係香港防止虐畜會嘅出現嘅。咁佢哋有好強調嘅一樣嘢，就係要教香港人，尤其係華人，係要去對動物好啲嘅。咁佢哋好集中就係講一啲係勞工。即係我哋嗰陣會講係佢哋會嗌係苦力咁樣噶嘛，係 coolies。咁尤其係喺碼頭做嘢嗰啲人啦，即係運豬啊、運牛啊、家禽啊嘅嗰啲人，因為佢哋自己本身嗰個工作環境已經好惡劣啦嘛，咁自己本身亦都係好辛苦地工作，咁所以佢哋好多時候都唔會去留意就係。其實嗰啲動物係受傷嘅，或者佢哋覺得我運咗過去都係一樣係劏，然後就食嘅。咁所以 SPCA 好重要嘅一個使命就係要教導當時嘅勞工點樣去好好地係處理佢哋運送緊嘅動物嘅。但係個問題就係1903年成立嗰個 SPCA 咧，好快就已經係冇乜活動啦。咁唔知個理由係點解啦？但係就要去到大概1921年嘅時候，咁有一群嘅英國人就係提出我哋要重新再搞起呢一個 SPCA 先得啦，咁嗰陣就係成功咗嘅。咁係1921年再次成立嘅 SPCA 比較成功嘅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多咗個 identity， 佢係一個比係英式化同埋係英國人啦或外國人又好啦，即係佢哋 collectively 有嗰種係British 嘅 middle class 嘅 status， 但係就係因為佢係一個英帝國嘅一個組織啦，咁佢嘅成員亦都好多都係港督啊，或者係英國嘅政府官員咁樣，咁所以佢其實實質上係受到好多嘅限制咯，即係例如喺狂犬症嘅時候啦 rabies 啦，咁喺呢啲時候咧，政府就會大量係去殺狗嘅，咁 SPCA 係唔會去批評佢嘅做法啦，咁呢件事就一路就係延續落去啦，咁去到1930年代都睇到就係殺狗個情況都仲係好嚴重嘅。咁其中一個例子咧，喺山頂嗰度，咁就出現咗政府嘅官員咧，就想捉一隻流浪狗嘅。咁當時嗰個地點就係喺一個小朋友嘅 playground 嗰度啦，咁就有好多大人同小朋友喺度玩緊嘅。咁有一個情況就好緊張出現咗，就係個政府官員想射一隻狗，但係嗰隻狗嘅中間咧就夾住咗一個小朋友嘅喎。但係個政府官員都一樣，就係最後佢都開咗槍啦。咁個小朋友就被射中咗膝頭哥後邊啦。咁另外附近仲有一個BB 係有個人抱住咗啦，咁佢隻腳都有擦損咗嘅，係啦，咁所以就越嚟越多呢一啲嘅情況出現啦，咁所以啲市民嘅聲音都越嚟越大，就係想政府你可以殺狗，但係你都要合理啲，同埋唔好傷到我哋個市民咁樣去做咯。SPCA 就因為受咗好大嘅壓力啦，咁佢就終於就喺報紙嗰度就寫信，就係同政府講話你可唔可以人道啲去做呢件事啦，同埋你唔一定要殺狗，你可以捉咗佢俾 SPCA， 我哋會處理咯。咁呢一啲例子就睇到 SPCA 係某程度上佢係想同政府係保持一個良好嘅關係啦，亦都因此佢就
放棄咗佢一啲可以做得更好去保護動物嘅一啲活動咯。即使英國政府咧係好想用佢嘅文明使命啦，就係去提高香港市民嘅文化同埋生活水平啦，但係因為佢哋要管治呢個地方咧，亦都好小心地去處理，例如關於一啲華人嘅習俗啊、傳統方面嘅問題咯。咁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喺食狗肉嗰方面咧，其實政府亦都係好小心地去禁食狗肉咯。不過原來係一早喺46、47年咧，係已經有政府官員就提出係去禁呢個食狗肉嘅。但係當時因為好多官員就覺得啱啱打完二戰嘅嗰場仗啦，咁我哋可能社會亦都係出現咗一啲嘅 tension 咁樣，仲要處理嘅。咁所以佢哋就話要好小心啦，同埋有一啲官員就覺得呢個係因為我哋英國人中意狗。但係華人未必係咁嘅睇法，我哋唔應該用我哋自己嗰個 emotions 去放喺去睇人哋嗰個習慣係點樣嘅，咁所以就取消咗呢一個念頭。咁而去到大概1949年啦，咁就有一班嘅華人，咁就有周壽臣去領導啦，就係一齊就係聯名去 petition 政府係要立法係去禁呢個食狗肉嘅。咁所以最後係1950年咧就成立咗呢個 Dogs and Cats Ordinance 嘅。咁當中嘅一條條例咧就係你唔可以買狗，然後就食咗佢或者殺咗佢，係為咗食佢啲肉啦，亦都唔可以賣狗，係因為為咗要 consumption 而去做呢個買賣。但係喺執法方面咧，其實英國政府都係好溫和㗎，佢嘅手段。咁尤其係喺新界嗰度啦，有好多嘅賣狗嘅檔咧，係真係開住門咁樣掛晒牌啊，係寫住賣狗肉㗎。咁都係可以係照係賣生意咁樣嘅。去到1970年代咧，都仲繼續係有人食狗肉㗎喎。咁喺香港嘅中文同埋英文嘅報紙上咧，亦都出現咗一個好長期係大概20幾年嘅一個爭論嚟嘅。咁啲人就係不停重複，就係鬧交啦。咁有一啲華人就會講話英國人係唔應該就係去笑佢哋嘅傳統。有一啲華人就話：我哋食狗係早過你哋食牛肉㗎喎，咁應唔應該有問題啦？但係從所有嘅呢一啲言論就睇到，其實係好少人係會去關心嗰啲狗嘅。但係大部分嘅言論都係講緊中國文化同埋西方文化嘅嗰個衝突同埋唔同喺邊度啦。咁從呢啲例子咧，可以睇到香港傳播嘅嗰種我哋所謂嘅 Britishness 英國文化啦，其實係好零碎嘅喎。就好似如果講緊係英式嘅動物人道主義啦，咁其實佢唔係完全係愛護動物㗎嘛，佢會選擇愛護邊啲動物啦。例如咁有一啲情況好似 SPCA 咁樣，佢唔敢去同政府係有一個 tension，咁所以佢就會選擇係唔出聲，亦都唔去幫嗰啲狗仔嘅咁樣。咁去到60、70啊、80年代啊，其實個情況都唔會好大嘅改善啦。咁所以睇到就係即係雖然文明使命裏邊係有包括就係愛護動物，但係佢最後嘅嗰種實踐，亦都可以只係因為管治要做得好，所以只可以係零碎嘅。